啱去完台灣啊，咁啊就報紙咧就即係頭版啦，就話台灣喺四小龍裏邊咧，即係包括韓國、香港、新加坡、台灣咧，即係其實呢四小龍係過氣嘅，老實講，咁就經濟增長咧排最尾咁樣嚇。咁啊不過咧，我去到睇到咧，即係唔好睇經濟，即係我自己就完全係從呢個即係信仰去睇呢個情況咧，比香港好好多喎。佢哋而家咧嗰個嘅平均嘅佢哋公佈啊，基督徒嘅人數係佔咗人口嘅6.5%，甚至有人話泛基督徒咧係10%。咩叫泛基督徒？即係話我話我係基督徒，不過冇返教會，咁即係都計埋嘅咧，有達到10%。咁台北咧，台北市本身咧就佔14%，即係有啲咁嘅數字出現。咁呢個即係可喜可賀㗎，呢個係第一。第二咧就見到咧就係教會嗰種嘅合一咧係遠遠超越咗香港，因為香港而家講合一就即係冇人講添啦。第一，第二，以往講咧就係口號，講完之後做唔到嘅。咁第三咧，我見到咧就係哇！我點解今次引致到我一定要過去台灣咧？就係其實2年前咧我就去睇一個叫愛在四月天嘅佈道會，即係4月份復活節搞嘅，即係一班藝人搞嘅。咁啊，舊年咧就據聞120個藝人站台，今年咧係200。咁我覺得好奇怪，點可以即係其實如果你講演藝界啊，即係香港嘅藝人都係好多喎，但係信耶穌人都為數不少啊，但係就做唔到呢種嘅效果。台灣做到咧，我特登走去睇個情況。哇！我覺得呢啲種種方方面面咧，就台灣咧係好過香港嘅情況係嚇。咁啊，但係你頭先 call 嗰啲嘅數字咧，香港難道冇10%嘅？梗係冇啦，5點幾啊！而家都講緊都係啊，即係30幾萬人口，即係30幾萬基督徒。咁但係即係計埋嗰啲唔返教會喎，仲係咁啊！但係你唔好忘記，而家我哋嘅人口增長去到700幾萬㗎咯，已經即係有600幾萬嘅時候，我哋就係仍然都係即係27萬。咁而家咧就700幾萬。真係有啲此消彼長喎。香港曾經咧，你可以話即係台灣係遠遠落後於香港啦，喺嗰個信徒嗰個即係人數嘅 percentage 佔人口咧。因為咧不嬲咧，即係大家如果去過，如果10幾年前咧去台灣旅行嘅時候，你都知道㗎啦。啲佛啊、道啊林立㗎嘛，好多鬼故㗎嘛，係嘛？咁所以嗱，你即係而家藝人能夠可以咁即係公然企出嚟話係基督徒，甚至喺佢即係好多歌手，我哋訪問咗幾個歌手啦，就遲啲我哋會喺我哋嘅主導雜誌嗰度會刊登啦。咁啲年輕歌手直情係你上 YouTube 揾到嘅，就係佢上電台、上電視台受訪問嘅時候，佢講到明嘅，我有基督徒。咁即係直講啊！咁即係你要見到佢哋唔會覺得哇引以為恥啊，或者覺得唔敢講啊，覺得哇其他宗教嘅就可以好坦白講啊！佛教徒不嬲嗰啲嘅信，即係如果你係一個佛教徒嘅話咧，你有藝人嘅時候咧，你唔需要掩藏。好公然㗎，冇所謂啊！咁啊，即係個情況。咁所以嗱，而中呢種嘅氣氛就話俾你聽，其實台灣咧就而家嘅基督徒佢能夠站在社會裏邊咧係好強啊！你其中一個好似話係天王級嚟嘅喎。係啊，天王級就嚟受浸添啦，就嚟受浸，遲啲先開名啦。咁啊，因為我哋希望遲啲有機會可以同佢哋做一個訪問啦。咁啊，而咧我就探究究啲咩原因啦。咁其實當然好多原因嚇，即係一個社會嘅現象出現，一定唔可能單一原因。咁其中一個原因咧，就發現咧，原來咧即係喺台灣咧過往有一個叫祈禱運動。嗱，其實我哋講呢啲嘢都係香港發生過，不過點解香港結果唔係咁咧？一陣間再分析。第一，佢有個祈禱運動，就結連咗唔同嘅宗派，因為祈禱無論靈恩與非靈恩咧都冇爭論性㗎啦。咁一企埋一齊。第二咧就係呢個嘅小組教會運動，就導致到咧大家喺個教會嗰個嘅改革嘅過程裏邊咧，大家就走埋一齊，將整個嘅台灣就連結咗啲教會。咁第三當然就係 Good TV 同埋一個叫 ORTV 咧，即係救世傳播咧，喺台灣嗰個影響亦都好大。嗱，而家講林書豪事件。林書豪報道會喺香港影響好細嘅，其實因為某一個我哋唔係好認識嘅教會舉辦，咁跟住咧，因為臨時臨急啊太爆咧，就得你幾間教會直播。但係林書豪去到台灣咧，係 Good TV 係直播，佢哋相信影響係有100幾萬至200萬嘅人咧，可以即係同步咧，即係睇到呢個報道會。嗱，咁你見到個影響好唔同。好啦，呢兩個嘅運動帶到整個教會嗰個合一咧。點解香港就唔得，台灣得咧？
我覺得有一個好重要嘅主因就係，因為喺台灣帶動呢啲嘢係主任牧師。而家香港咧帶動呢啲嘅運動嘅人咧，無論祈禱運動又好，咩運動都好咧，都係啲平信徒。嗱、我唔係話平信徒唔好喎，我係講緊個影響力唔夠啊。即係我哋呢啲牧師被邀請去呢啲聚會嘅時候，見到其他牧師都識個 hi bye，但係完咗個聚會我哋冇聯繫㗎啦。但係唔係喎，而家係我帶動，然後我要你嚟，你又帶動，咁我哋有咗聯繫，有個連結喺度，而有呢個關係喺度，咁所以我哋就容易合一啦。咁所以而家咧，你見到咧，台灣咧能夠影響整個嘅教會咧，係教牧同工企咗最前線。但係而家我哋香港咧，教牧同工就褪咗後邊喎。我覺得好奇，我過往已經評論過呢個問題啦。祈禱係揾個姊妹上去祈禱，牧師唔知做乜嘅喎呼召嗰個弟兄上去呼召，牧師唔知做乜嘅喎咁我覺得奇怪，咁牧師究竟個職分係成咗觀眾咧，定係咩咧？嗱，呢一種慢慢咧，我哋嘅影響力咧就冇咗。嗱，我講緊嘅唔係要爭位啊，我講緊係話究竟個屬靈嘅領導。但係到最尾嘅結果係咩就好清楚見到。咁啊，你稱得為牧師啊，梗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基本上 ABC 道理㗎啦。即係牧師啊，梗係領導呢個身份㗎啦，即係領導羊群、牧養羊群㗎啦。咁我覺得如果你咁講咧，你又解釋咗，即係我一直你喺度講嘅時候，我一直想問嘅問題，點解咧？點解會咁咧？咁樣咁就係原來而家咁講法咧，如果跟住你咁講法，就係話似乎香港嘅牧者咧，對自己嘅位置嗰方面咧，就要考慮即係褪翻出啲，即係做翻多啲領導嘅工作，做翻你應做嘅本分啦。